好朋友好，然后台湾的朋友、马来西亚的朋友，反正不在香港的朋友都可以来看，然后顺便去香港玩一下，看一个演唱会，然后玩一下，對啊，就係咁啦。我沒想過離開，放下你的存在，一切發生太快，就讓這份愛下輩子重來，剩下無奈，直到如今我還不能釋懷。When I close my eyes, you're always by my side。So 嗰度唔係我唱，所以唔係好熟，淨係記得 demo 嘅版本。今次咧呢首歌錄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如果軒公係用翻佢自己正常嘅唱法咧，其實係勁快搞掂嘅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次錄嘅時候咧，係比平時咧，我覺得係稍嫌耐咗少少咧。其實就係要將好字正腔圓嘅軒公咧 tune 翻到去比較嗲啲。咁一開始都花啲時間耐嘅，因為我哋係由佢好字正腔圓落到去我哋要嗰個位啊嘛。咁我收尾就發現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叫佢嗲到最嗲，然後正翻少少，咁就好快到咗嗰個位啊！所以咧，所以就係亦都好感謝阿軒公咧，俾我同阿 Patrick 咧，真係任我哋冇啊！即係我哋叫佢點樣唱咧，佢都係好配合嘅。咁你知同前輩一定，通常大部分嘅前輩都唔會係願意咁樣咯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心諗。屌你靚仔，你唔係教我做嘢啊！仆街，即係一定係我佢唔係啦，但我覺得啲前輩通常都係咁樣，古 Sir 都唔係咁，古 Sir 都係極配合，即係班後生，我覺得佢哋係好信啲後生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咯，信啲後生仔咧，可能咧會有啲意想不到嘅效果。請軒公，軒公都唔知喺邊喎，好差，點解要喊？因為電視機人喎，屌你明唔明啊？你電視機人，你喺呢個監聽耳機，我哋錄緊音嘅時候係最 raw，冇 mixing 冇成，佢連呼吸你都聽到。咁然後佢唱完佢嗰句一入我嗰句嘅時候，我就已經喊撚咗出嚟啦！即係哇！我每日就喺房度做音樂嘅啫喎，有咩可能諗到喂？你同我會同古巨基同埋張敬軒喺度整歌，係咪啊？什麼鳩 TLP 啊？有啊！演唱會個主題叫做 The Villain 啊！我成日覺得我係喺呢個圈咧入面係一個反派嘅存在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成日覺得對反派呢個定義咧，即係同尤其是人大咗咧，同對反派呢個字咧係好唔同嘅。細個你覺得哦，反派就係壞人，但係如果你大個咗之後，你睇親嗰啲漫畫啊，或者嗰啲電影作品咧，啲反派都係有個好莫名嘅吸引力，同埋其實佢哋唔一定係壞人啊！即係故事嘅反派唔一定係壞人，佢只不過佢哋個信念同埋個理念同主角唔同啫，對吧？就是我在講為什麼我這個演唱會的主題叫 The Villain， 就是反派的意思。我說長大之後看的時候，電影啊、漫畫，其實反派會有一個莫名其妙的一個吸引力，然後在所有故事裡面，其實你看得懂，然後你發現其實反派他們不是真的是壞人，只是他們的信念跟他的想法跟主角不一樣而已。跟住我自己覺得，我自己由講嘢啊、所有嘢啊、appearance 咧，我唔係特登嘅，但係我覺得同有比較嘅時候，我會覺得我似係一個反派咯。所以就係啊。
所以就係叫 The Villain，即係我覺得每個 artist 都係嗰本熱血王道漫畫嘅時候咧，我發現我係嗰本死亡筆記啊！呢個係我一路都係咁樣諗，係咪好撚中二病，好撚揩屌！有咩問題啊？係咪特登喺女朋友生日舉行演唱會？不是特登呀，爭啲俾人切嘴追，仲話我特登。會不會到時候買到機票沒有買到演唱會門票？不會，你就先買演唱會門票，買完演唱會門票，所有東西確定了之後呢，然後你才去買機票嘛。火影冇反派係咯，全部啲反派都最尾個古仔都 round up 得幾好啊！我發現岸本係真係寫得幾好。我真係最中意嘅漫畫真係火影。滑記想睇貓貓，佢哋瞓晒覺咯。咗啦，好，答完啲問題啊。我哋就講啦，好嘛？今晚都攰啊，星期五晚繼續聽歌，繼續聽歌。軒公應該忙緊啦，我哋深尾啦，等佢揾日得閒嘅時候，佢今個 weekend 都忙啊。咁樣等佢忙完，我哋先至嚟睇下捉唔捉到佢一齊開 live 啦。咁亦都喺度好多謝軒公肯陪我癲陪我玩啦。其實基本上佢冇必要做呢啲嘢，其實為咗我，佢真係冇必要，佢唔需要啊。佢真係即係難聽啲講，佢真係塞錢入我袋啊！佢真係塞錢入我袋，所以我真係好多謝佢啊！雖然我都已經成日喺度同佢講，但係真係好多謝佢，所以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大家聽歌，演唱會見，拜拜！一定會係最撚型嘅一個演唱會。我自己最撚型嘅演唱會 ，OK。我唔會係加啲行貨 hea 嘢俾你睇嘅，良心製作 OK。fuck yeah，粵語歌有嘅，1994咧前一集咧我已經差唔多寫好咯，我俾你聽下喎。1994個前傳啊，唔知叫咩名，但係個古仔已經諗好咗。算啦，唔好啦，我費事咁早俾你哋睇，咁早俾你哋聽。我覺得自己份詞寫得唔差，可以慢慢再剁下。跟住又有啲幕後嘢啦，幫阿 Jeffrey 寫咗首歌啦，吊頸佬咁希望吊頸佬呢首歌可以嗱臨搞掂啦，就約緊佢時間錄音。仆街，佢話16號錄音，今日咪16號咯？屌啊，玩嘢啊條友！屌，打俾佢先。我沒想過離開，放下你的存在，一切發生太快，就讓這份愛下輩子重來，剩下無奈。直到如今我還不能釋懷。When I close my eyes, you're always by my side。拜拜。Love you all，再見，拜拜。聽歌，演唱會見。